好嗱，再嚟我哋講到呢一個2014年嘅第32條啦。好，咁咧答對嘅百分比48%唔低㗎啦。好，咁咧呢條題目係關於一隻藥嘅，好出名㗎啦，就叫做阿司匹靈啦 （aspirin） 啦。好啦，咁喺我哋DSE 個 syllabus 裏邊咧，咁其實喺 organic chem 有機化學最尾嗰一 part 咧，就會學到呢啲叫做 drugs 嘅藥物嘅部分。嗱，留意藥物入邊咧，其實喺嗰個考評局佢有即係嗰個syllabus 個考核個範圍咧，其實當中係有明文講明咧阿司匹靈個結構啊、用途啊嗰啲咧，其實你係要記，你係要識㗎。咁好多同學咧可能就淨係靠教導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淨係當個例子咁樣聽啦。但係好多同學可能咧唔知道啊，原來係要記嘅個結構，可能係會你本身係可能有機會叫你畫翻出嚟啊，或者叫你認得翻個結構都要㗎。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咯。好啦，咁睇一睇啦，佢就有3句説話咧，就問我哋關於阿司匹靈個構造嘅，即係嗰啲特性啊咁樣嗰啲。所以咧，你呢度咧一定要基本知道翻阿司匹靈咧嗰個結構點樣畫先，好唔 OK？呢個比較緊要啦。咁我哋話咧，我哋中文嘅同學咧，我哋講過阿司匹靈個正式個名咧就叫做乙酰水楊酸嘅，英文就叫做acetylsalicylic acid 咁啦。咁個 structure 啊，你可以望一望翻係咁嘅。咁而家咧佢就問啦，喂，3句説話。第一，如果咧我哋喺一啲有酸催化劑，有一啲叫做 acid catalyst 啦嘅存在之下咧，咁我哋話呢一個阿司匹靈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同 phenolic acid 會同呢個乙酸咧就會做咗一個叫做支化作用嘅喎 esterifications 嘅喎。咁你覺得啱唔啱咧？嗱，講真啦，如果呢課書你有温書嘅話咧，基本上都應該記得所謂支化作用 esterification 嗰條公式係點樣樣㗎？我哋大約畫翻條式出嚟，咁等你自己諗下啦。嗱，支化作用呢條公式就係你要有個酸啦 ，R， 我叫做 R 跟住 COOH 咁樣樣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再加另一嚿呢，就係個 alcohol 個醇啊個酒精啦，咁 OH 啦，咁然之後又楞咗一嚿 R 啦。好啦，咁當中個過程呢，條式大家留意呢。我哋中間咧就有加酸咧做催化劑。咁如果你睇教科書或者睇啲雞精書嗰啲參考書咧，咁通常佢就會同你講用 consulfuric X 用濃硫酸嘅，得唔得？咁濃硫酸其實就係話佢提供啲 H 正個酸出嚟做個催化呢一個反應啦。咁而跟住濃硫酸自己會識得dehydrate 會吸啲水嘅，所以咧就可以幫你將個平衡個 equilibrium 咧會向右 shift，咁令個產量高。嗱咁但係留意啊，如果你淨係話催化劑咧，其實酸自己 H 正就係催化劑。咁不過濃硫酸嗰個用意就係話佢除咗做催化劑，佢再幫你進一步提升產量啫。嗱，兩樣嘢嚟嘅。好啦，咁唔好講咁遠啦，又有賴多咗，我驚自己。好啦，咁我支化反應如果成功嘅話咧，咁做出嚟咧就會係咁嘅 RCOO，R 加水。咁到時發生嘅事咧，其實就係話兩個一個 X 一個 alcohol 一個酸同醇黐埋咧。咁其實當中咧，我哋記住就一人出一半。每人咧就將自己邊位呢一個嘅啲原子就甩咗出嚟嘅，斷咗啦。咁加埋咧就變咗個水咧 H2O 走咗。咁然之後咧前後兩撇就會黐埋，就變咗呢個就係 ester 啦。好啦，咁當中大家就要留意支化反應咧嗰個反應物咧一定咧有一個係酸 acid， 而另一個咧就係酒精嚟嘅。OK， 一個係醇啦，中文嘅話，咁然之後加一個酸嘅。咁所以大家留意啦，如果咧佢話阿司匹靈啦，而家我哋話將佢走去，如果加乙酸 CH3COOH， 咁佢兩個加埋，我俾啲酸佢做催化劑啦，做唔做到 esterification 咧？答案好簡單，係做唔到噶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自己望翻呢個咧乙酸，咁唔使講啦，係酸啊嘛 ，acid 啊嘛。咁而之後呢個阿司匹靈咧，你自己望下，佢都係酸，咁酸加酸做唔到支化噶。OK， 除非佢其中有個位有個齋 OH 喺度啦，即係佢一定要酒精。呢個就咁。呢個 COOH 呢個 OH 唔計噶嘛 ，OK？ 你係要一個酸加一個酒精，咁先至係 match 到咧呢個反應嗰條公式嘅條件嘅。咁所以咧一嗰個咧已經好快脆可以勾咗佢係錯硬噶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佢就再講啦。好啦，咁阿司匹靈呢隻嘢咧，佢就話咧可以加呢一個碳酸鈉溶液啊 ，sodium carbonate solution 咧，咁佢就會同佢反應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會出一啲 colourless gas 嘅喎，無色嘅氣體。咁你又覺得啱唔啱啊？咁以我哋嘅知識啦，我哋知道咧碳酸鈉啊 Na2CO3， 大家有冇印象呢隻嘢可以做啲咩化反應咧？最常見係咩啊？就係佢可以同酸反應。
我哋學過嘅，逢親咧你係呢隻嘢，我就咁用呢隻嘢去計啦。咁逢親咧，我哋將呢一個碳酸鈉咧，咁加落啲酸度啊，咩酸都好啦，有 H 正噶啦。咁佢哋之間咧就會反應，會出啲乜記唔記得啊？碳酸鹽加酸 carbonate 加 acid 咧就會出鹽加水加 CO2 啊。OK，咁條式我寫翻出嚟啦嚇，而家我就咁簡單寫翻條式出嚟就係咁嘅。咁啊出 CO2 加 H2O。咁所以咧就會出到一啲無色嘅氣體咧，就係啲二氧化碳。咁所以咧話俾大家知呢隻嘢咧，好多時候你第時做 SBA 咧都會玩到嘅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想知道有杯液體咧，我想知佢係咪有酸，或者佢係咪一啲酸性嘅嘢咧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就會加啲sodium carbonate 落去，咁睇下佢有冇啲氣體走出嚟嘅。咁通常有 gas bubble 咧，咁就代表緊呢杯嘢有酸咁樣噶啦。O 唔 OK？咁所以我哋睇翻啦，嗱碳酸鈉而家加落去呢個阿司匹靈嗰度，咁有冇氣泡啊？佢即係問緊你，咁你覺得阿司匹靈呢隻嘢係唔係酸啊？係咪啊？梗係啦，係嘛？你都大隻字都見到 COOH 喺度咯，係嘛？擺明佢就係酸啦，係咪？咁雖然佢個樣比較奇怪，但係大家千祈唔使咁驚嘅。總之逢親係 COOH 咁呢個 H 就甩得出嚟，可以 ionize，所以電離。然之後呢粒 H 正就同個碳酸鈉反應，咪出二氧化碳咯。O 唔 OK？咁所以咧係會見到無色氣體嘅。好，咁二啱啦，咁第三啦，嗱呢個咧就問緊你咧嗰個阿司匹靈咧嗰個功能啊，嗱呢個又係啊，第一咧結構可能好多同學阿司匹靈咧冇記熟，第二就係阿司匹靈個功能，包括我嘅意思係佢個功能係講緊佢嘅藥效，即係佢可以攞嚟有啲咩功用嘅咧，咁樣有啲咩優點啊嗰啲咧，嗱或者甚至乎有啲情況可能會問你缺點都唔出奇嘅喎，阿司匹靈咧其實有啲問題背後咧，咁可能咧有啲情況係唔可以處分阿司匹靈㗎咁樣，咁呢度咧我唔慢慢即係逐個講啦，咁咧我直接俾大家去睇一睇。嗱，下邊呢度你可以望一望啦。咁阿司匹靈基本上咧，我哋話佢嗰個功能咧幾樣，你可以望到藍色筆呢一度啦。嗱，有止痛啦。退燒啊、消炎啦，咁所以咧3嗰個 choice 頭先咧就啱嘅消炎啦。咁同埋咧有呢個功能咧，其實比較 minor 啲嘅，就係話咧可以叫做減低嗰個心臟病嗰個嘅風險咁樣樣嘅。咁不過呢個我覺得就你可以知一知啦咁樣樣啦。咁但係留意啦，除咗呢3個咧嗰個藥效嘅用處咧，咁其實咧阿司匹靈咧有缺點㗎。個缺點咧就係下邊呢個咧就係話，因為阿司匹靈咧本身咧自己係酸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如果嗰個要食阿司匹靈嘅病人佢本身有胃病嘅話咧，咁再食呢啲阿司匹靈嘅酸性物質咧，咁就好容易咧會傷害到佢個胃壁啊。咁咧如果係食得多咧，咁甚至有機會咧佢個胃會拿穿，即係胃潰瘍，或者我哋叫做胃出血啦 （stomach bleeding） 啦咁樣樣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嗰個缺陷嚟嘅。OK，咁所以咧嗱呢個雖然啦阿司匹靈啦，即係我哋話即係。並不是一個好，我覺得唔係啲好複雜嘅嘢，都唔係啲好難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始終咧有背後有啲嘅知識，有啲嘅資訊咧，如果你溫書嘅時候咧，可能忽略咗佢哋，你自己一廂情願覺得佢唔考嘅啫，好唔 OK？咁而我話俾你聽，事實上阿司匹靈咧喺過往喺 DSE 咁多屆嚟講咧，其實佢出現嗰個頻率都唔可以話好少嘅。雖然佢嘅分數考得唔多啦，但係好多時候 MC 1分1分咁樣考下咧，咁你呢啲分數我覺得咧其實要攞都唔係好難啫嘛。你真係溫過睇過一次，其實都會識嘅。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即係唔好喺呢啲分數嗰度咧就失分啦，好唔 OK？咁所以2同埋3啦，咁所以咧呢條咧就係 D for dog 啊，得唔得？